歡迎收睇智好生活知識，我係 BC。嗱，咁喺香港咧，我哋用緊嘅標準電插座咧就係英式嘅13M。咁不過咧，唔少人咧喺大陸咧買咗一啲嘅電器翻嚟喺香港用，而嗰條電線咧就係連住機身，咁個插頭咧就唔啱用嘅。一係咧就係自己就換過一個13M 嘅插頭啦，又或者咧就只係買一個10蚊雞嘅嗰啲轉接頭咧就算數啦。咁不過咧，你會發現咧插咗上去之後咧會好鬆，尤其是用喺一啲大鍋數嘅電器上邊咧，其實就好唔安全嘅。嗱，咁我喺國內咧嘅網店就揾到國際式嘅3腳頭改為英式13M 嘅轉換頭。嗱，咁呢一種嘅轉換頭特別嘅地方咧，就可以將咧原有嘅國際式3腳頭咧成個咁樣咧係裝咗入去嗰個轉接頭裏面喎。咁你可以冚埋個蓋之後咧，就係用螺絲收緊嘅。咁而嗰個轉接頭咧，仲係裝上咗13M 嘅保險絲嘅。咁所以用起上嚟咧都相當安全。而佢嘅售價咧，大約就係15蚊人民幣左右嘅啫。咁所以咧就值得推介嘅。嗱，咁今集嘅內容咧，純粹用作參考。咁啊，歡迎留言交流嘅。咁喜歡呢條短片嘅朋友咧，請你俾個 like 我。順便咧就分享出去，順手咧就撳埋個啷啷訂閱呢一條嘅頻道。我係 BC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